數，撐啦啦啦啦。做嘢好冇你哋一呢首歌我已經係熟到冇得好熟喎。你拍咗幾多次啊？拍咗幾多次啊？你而家跳俾我睇，跳俾我睇，我睇你記唔記得？你全套嗰個咧，全套嗰個咧，全套嘅我又唔係正坑啦，總共有10 part 啊嘛，我自己已經係練咗6 part 㗎啦。跳嚟睇，跳嚟睇。冇導演睇啦。冇錯啦，我哋 Maestro 開始啦，龍最後一站嘅呢個拍攝咧就係 Pavilion 啦。星期一朝早8點今日，因為都係公共假期啊，所以都歡迎你一家大細嚟參與咯喎。係啦，到時有特別嘉賓啊，提一提你兩個。例如，你兩個同佢好熟嘅，嗰個就係超豆啦嚇。哦，你可能唔認得佢，因為咧佢黑到係啊，真係燶咗啊陣期，真係嘅。如果辛苦佢你麵包你冇嘢夾，你喺面嗰度夾一塊咧，就係夾肉乾食㗎啦。因為咧佢跑咗差唔多成個月㗎啦。係咪先？可能有啲朋友睇嘅朋友唔知邊人超豆，當然我哋好熟悉啦嚇。佢係 T.D. 何 T.D. 都係大子嘅導演嚟嘅。邊個話佢啊？佢好紅㗎，你知唔知？首先咧，我知佢紅，但係都係我佢有哋有啲朋友訪問唔知，因為啲朋友都唔知我哋係邊個嚟㗎嘛。我同佢丁家路啊，我把生啊圍住佢嘅。誒，朝頭可以拍照嘛？好紅㗎做紅佢。㗎啫，呢個係重點嚇，所以大家去記得去嗰度睇超豆。另外咧就要同大家講咧，我同德榮咧將會係負責6點到10點嘅。我哋喺 Pavilion 啦，記住你可以早到嘅。我哋喺度做戶外直播等緊你。即係嗰啲食物嗰啲又唔少得，呢樣嘢大家知㗎啦，慣㗎啦。做朋友嘅。飲品啊、食物啊，OK。喺 Pavilion 啊，大門口係咪？係啦，咁啊就有幾個靚女咧，下一陣咧就會陪大家一齊跳舞啊，包括我啦、Phoebe 啦、蕭陽敏啦，仲有專變，專變唔係靚女啊，總言之係我哋就會陪大家一齊嚟開心啦！仲有星期一嗰日咧，由於係finale，即係成個拍攝嘅最後咧，係所以差唔多全部 Maestro 嘅藝人出晒㗎。仲有我哋個 mascot 好 cute 嘅，係啦，就係佢就係呢個龍呢個龍龍，佢就會帶相機嚟啊，OK。影相咁誒，樣。人有到啊，如果我要跳舞，即係如果我係凌晨觀眾啊3點啦。早上的8點，不過你可以更早6點到去見我們在那邊個。 OK，記住啦，就係11月28號星期一喺 Pavilion 正門口 ，Maestro 開心樂龍等你萬人拍攝 MV 啊！